今日試咗啲乜嘢咧？咁今日首先我有 complete 咗成個音樂 flow 嘅剪接啦，即係一個連所有啲聲音上嘅過渡位都大概 insert 咗一啲碎片落去，咁就有一個12分鐘至13分鐘嘅即係一個音樂嘅 medley 先，即係純粹我剪完之後係覺得就咁呢度聽呢紮聲音都起碼係好聽先，有一個 flow 喺度。咁而我係加咗少少一啲道具嘅修改，譬如凳我用翻一張再日常啲、再 normal 啲嘅，可能普通一張膠椅 office 凳就因為 universal 啲咁樣件事，即係適合啲個質地啦，冰冷啲咁同埋試咗啲 projection 啦，咁highlight 翻我最後關於水嘅一啲元素，我想展示嘅我就擺出嚟試埋啦，同埋亦都將我之前想我學咗唐太極，我用咗入面一啲嘢就灑咗一套白色太極，咁就作為呢件事嘅一個我嘅答案咁樣。其實 overall 嗰啲嘢都好似已經好到我想講嘅嘢啦。咁都係頭先可能啲 mentor 會講佢又會唔會你太想講嘅嘢又講得太明白咧咁樣。不過我今次嘅取向係諗住我冇諗住試一啲要太花時間去咀嚼嘅嘢。我係寧願今次係我做呢件事係大家好容易睇到一個理念咁樣。我係傾向上咁，即係我反而唔想係我驚捽到好 bird 要估下咁樣。我比較唔想今次呢件事做一個咁大空間嘅嘢。我反而想調轉，我個諗法係我有一啲嘢想講，所以個 approach 可能係有啲唔同。即係別人有冇反思，我覺得咁要別人有空間嘅話，佢都會有反思。即係我諗住創作嘅時候，我畫得我嘅路線清晰啲先為主。咁但係之後當然都可以有啲嘢係用被動啲嘅方式去畫條線出嚟，可能係咁樣。但係我個傾向係想清晰先。